歡迎大家收睇靚房網頻道。咁啊，今日影片內容有啲特別，係我邀請咗我哋嘅業主啦，陳生陳太咧，就係講翻兩句嘅。我哋就啱啱食完咗飯啦，發現咧陳生陳太最近嘅生活就好精彩嘅，仲買部電車啦，周圍咧就係窿窿罅罅、捐窿捐罅咁樣去食好多美食啦。嗰啲美食講起身我都唔係好知咁樣。係咁啊，阿陳太頭先我聽你講到話係買一架電車之後咧。就都唔係好識開嘅，咁就練咗1個星期先至。我而家係啊，練習咗1個星期，即係由阿陳生每日要我翻學，由佢教我，督促我咁樣練習喺屋苑附近嗰度練習，喺我哋嗰度有一個空地嘅，咁就喺嗰度練習咁樣咧，就練習1個星期之後咧，我就可以上路喺路上邊行啦。咁初頭咧都係行嗰啲行人路，即係單車嘅行人路，因為其實中山咧有好多好好嘅路，佢嘅單車路咧做得好闊嘅，咁我就開頭就會行呢啲啦，好守規矩啦，咁就睇住斑馬，即係過斑馬線啦咁啦。而家就開始就可以行啲馬路啦，咁樣啦。我頭先聽你講話係呢度都好好行啊！嗱，我哋而家餐廳對出去咧就係旗江河呢度嘅位置。其實你見到嗰度咧有一條好闊嘅，佢嗰條單車路啦，唔係馬路喎，係嗰邊嗰個單車路嗰度咧係好闊嘅，你就可以咁樣沿住呢條路，風景又好，就係可以咁樣兜嚟兜去啦。頭先我哋喺我哋公司啦傾完裝修，咁樣就一路咁開過嚟嘅時候咧，我就聽到兩位都話係，哇，呢度嚟過，嗰度嚟過，嗰度嚟過，好犀利喎！即係已經係對中山城區嘅部分，基本上啲道路了如指掌咁樣。好多地方都會去過咯。咁你話完全去晒咧，咁啊唔會，只會係揸到啲電車去到嘅地方。之後即係唔可以太遠咯。試過最遠都係去過博覽中心。博覽中心，東區係啦。同埋通常係揸電車去食嘢多定係去食嘢啦，去買餸啦。有時揸去攞呢個即係有時甚至無揸去樓下，就咁樓下揸去超市度買嘢。咁近嘅路程都會咯，所以我哋好耐都冇試過行路咯。好耐都冇試過行路。總之一出門就係揸電車。頭先隔離呢度個街市都係兩位話俾我聽，佢好大型。係啊，我哋係有一次咁樣揸過嚟呢度之後，見到有人買餸喎，咁咪陳生就話揸入去睇下啦。哇！揸入去原來嗰度有一個好大嘅市場，好多嘢買，好多人㗎，但係就係揸電車就可以周圍去，就係可以發掘啲無意之中會發掘到啲地方咯。因為周圍都可以停車嘛。係，跟住仲連隔離嗰間好好食嗰間腸粉店叫做國寧腸粉，你哋都去到，我覺得好犀利。好快㗎咋，其實由我哋屋企揸去國寧腸粉。排骨粥都唔係排骨飯都去過。港口排骨飯。港口排骨飯。點睇啊？陳生，你講緊排骨飯。緊張啦。係啦，就上次去食排骨飯嘅時候即係唔知道原來即係60歲係唔使排隊嘅，點知你哋排咗係咪？我哋就第一次去就唔知道嘅，就叫正常咁樣排隊啦。咁跟住第2次我哋又去港口嗰邊，去開嗰邊咁又去食排骨飯啦。咁嗰日就係星期日，好多人嘅。星期日肯定多人。係啊，所以就排隊就排得好多人。咁跟住佢見到有人喺度拍緊片咧，就喺度講，就話原來60歲同埋孕婦係唔使排隊嘅。咁我呢個長者夠60歲㗎啦嘛。咁跟住走去問老闆娘，係啊，唔係我問老闆娘，我直接問老闆娘話，係咪60歲唔使排隊啊？咁跟住係啊，跟住我就話係啊，我係啊，跟住就唔使排隊啦。
哦，即係已經排咗一段啦。係啊，啊，不過嗰間排骨飯咧就真係要陳生陳太佢哋揸電單車先至去得方便，即係泊車方便啊。因為嗰度係泊，如果你泊私家車去啦，係擺唔到車嘅。好難㗎，佢車位冇咁多啊。係啊，就喺呢度居住咩感覺啊？因為陳生陳太咧就係揾我哋買咗樓嘅，咁樓咧就未收，咁同埋咧就係都未裝修嘅，咁就我就幫佢哋租咗另外一個單位咧，咁就暫時咧就居住喺呢邊咁樣嘅一個係啦。我同觀眾朋友解釋係咁樣嘅，咁所以咧就係你哋都住咗喺度半年咯喎。冇。未夠半年啦，你唔記得？未夠半年，係都有五個月。唔係啊，唔係陳生陳太嘅感覺咧，住咧就係住咗3個月。3個月，你哋好似住咗好耐咁熟，對中係我哋即係正式長住就係3個月咯。係啊，即係大橋就未揸電，即係中間呢度都我哋住西區都好方便嘅。我哋就算未揸電車之前咧，我哋都有搭巴士，周圍去嘅。其實搭巴士都好方便。係啊，同埋咧揸咗電車之後，我哋發現咧原來好遠嘅地方咧都會有巴士站，有巴士去到嘅。好遠嘅地方都有巴士去到。只要你哋住喺中間，肯發掘下呢一樣嘢，你就可以去到好多地方咯。你哋啲電街都可以揸到東區去啦，已經算好遠啦。西區過東區係啊，因為都10幾20公里啊，係啊，成20公里啊，係啊，南區到遠㗎。係啊，南區我哋又揸去南區飲茶啦。愛群嗰邊咪南區愛群啊！愛群食坊啊！去飲茶，飲茶嗰間又係我記得佢係啊，好耐歷史㗎啦。唔係網紅啊，佢又本地人多。本地人多係啊，經濟實惠又好食，又好食係啊。你如果14去咧，就有8折嘅，好平嘅。星期一、星期四點心就有8折。星期二、星期五唔係星期二、星期三就送紙巾啊！仲有紙巾送啊！呢樣我真係唔知喎。係啊，係啊，唔係佢其實本身愛群啲嘢都好食嘅，即係除咗平之外，啲嘢係好食。咁所以我哋先至會成日揸電車過去咯。即係就算你話喺市內嗰啲酒樓，我哋都有去過。咁你話就性價比方面咧，就愛群嗰邊就抵食，同埋啲嘢係好食嘅咁樣咯。係，都係嗰啲街坊去食嘅，跟住啲街坊去食肯定唔會錯啦。而且佢又好多嘢要自己動手嘅，即係你自己去攞，係要自己攞㗎。咁住喺呢邊嘅話，就經常出去食嘢啦，買餸啦。咁呢幾個月有啲咩事件印象你哋比較深刻啲㗎？印象最深刻嗰次咧，咪落大雨啊！早排咪落大雨，跟住我哋就揸住個電雞啊，係咁啦，沿路係咁淋，要淋翻嚟咯。跟住有啲經過啲水氹啦，啲水係咁，哇！跟住我得唔得㗎？架車得唔得㗎？跟住照行咧，就話咁啊，跟住咪經過啲水氹，好似好刺激咁嘅，即係好似啲行山嗰陣時咪會做嘅嘢。但係遇到係你係睇唔到前面嗰個路咯，但係揸完之後翻嚟呢個經驗呢個經歷咧，就到我而家都仲記得咯。所以呢啲一般嘅雨咧，都唔算係乜嘢㗎啦。都好叻啦，咁樣識揸電車，然後即係部電車咁樣浸咗一下，其實一般都冇事嘅。冇㗎，冇啊！原來冇咯，原來浸唔到嘅咯，浸唔到嘅。係啊，都可以經過啲水。先學識揸電雞，好叻啊！係啊，我開頭以為咧，你哋係一部電車，阿陳生車住你咁樣嘅，我冇諗到你哋係一人一部嘅，一人一部啊，係啊，
因為咧你又唔啱啦，中山係唔可以載人㗎，電梯係。電梯我以為3個轆嗰啲啊，有種3個轆㗎嘛。嗱，就要講明啦，中山嘅電車咧係唔可以載人嘅，係要戴頭盔，戴頭盔安全行呢個行人路守規矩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就即係好多時候喺交警喺條路嗰度。有啊，我哋見過啦。係啊，係啊，即刻罰錢。警告，唔係警告啊！唔係警告啊！即刻派個係咪要即刻俾錢啊？罰錢嗰啲20蚊，俾張單嚟， 10蚊1蚊即刻截住你要俾錢20蚊。見過啦，我哋係以前試過好搞笑㗎，要發條朋友圈，我自己係違反交通規則，冇戴頭盔，咁要話俾朋友聽50個讚定係30個讚先俾你走㗎。哦，係啊，即係可能而家問一啲微信冇咁多好友點算？但係你而家可能太多電車啦，你點樣捉咁多人喺度問啫？係咪？即係電車太方便啦，基本上個個都會揸嘅，即係去買餸或者周邊你求其泊喺路邊有個停車棚啊，或者係集中喺度泊，你泊完就可以入去買嘢。係啊，唔使揾車位咁麻煩啦。係啊，你好似去沙江區嗰啲市場，你直頭揸住架電車走去講話買嘢，你都唔使停車喺度。係啊，呢個係啊。遲下仲會遊覽埋祖國嘅山山河河啊！就係可以出下省，買架車，買架4個轆嘅，係暫時我哋就用呢個交通工具，呢個我哋覺得最方便啦，暫時嚟講。慢慢地一步一步嚟。係啊，一步一步嚟。係啦，因為中國咁大咧，就我頭先聽阿陳生講，我先意識到，我冇諗到外省可能佢啲叉電嘅地方冇咁多嘅。就如果係淨係呢度附近或者廣東省內咧，就買架電車，即係4個轆嗰種啦，都得嘅。但係如果話到時候外省旅行嘅話咧，就係原來要買部油電混合好啲嘅，係咪啊，陳生？你頭先鏡頭前好多嘢講嘅，而家佢對住個鏡頭一啲緊張。都好多計劃，好多設想咯，嗬。係啊，一步一步嚟啦，一步嚟。佢前排咪裝修，係咯，暫時都要搞掂嗰層樓先咯。係。不過而家我哋即係你揸電車，好似我哋想去睇下啲電器啊，周圍去睇下，咁就好方便咯。即係電器都喺度睇緊㗎啦，到時候諗要揀啲咩家電咁樣。睇緊㗎啦，其實開始已經睇緊㗎啦嚇。係就我記得當時買樓嘅時候，你哋係話諗住都係要過嚟退休嗰種啊嘛，都我好記得陳生講唔講得？當時咧就係講到咧就係話都考慮過台灣啦，唔啱嘅嚇。考慮過英國，諗又唔啱嘅，咁最終揀中山，覺得呢個決定係啱嘅，係咪？啱嘅，啱，係啊。當其時係咁樣，咁我就印象係好深刻嘅咁樣，就因為住落都係覺得冇揀錯咯，住落都係覺得冇揀錯，住落都覺得冇揀錯。已經先體驗未收樓，已經先體驗咗個生活啦。係啊，體驗生活㗎啦，即係樓盤啦，同埋周邊嘅環境啦，中山嘅生活嘅氣氛啦，各方面嘅。係，因為當其時係咯，都租咗落嚟有幾個月嘅時間，跟住咧就慢慢啲接近呢度嘅生活。到時候端午節可以過嚟呢度睇龍舟添啊！就嚟端午節8個禮拜，有得睇啦。咁覺得中山呢座城市，中山呢度嘅人俾你點樣嘅感覺啊？啲人都好好咯，即係唔會話都幾點啊？幾肯幫助人嘅都係就生活節奏就唔係話慢嘅，就係即係好輕鬆啊，好輕鬆係啊，即係唔會話好即係好有壓力啊嗰啲咁樣咯嚇。係，因為頭先我哋都傾到話係嗰個你買電車嗰個老闆咧，佢賣部電車仔俾你，跟住佢仲要教你2個鐘頭開。係啊，
好好人㗎。佢就送埋車去嚟我哋屋苑樓下，跟住就教咗我2個鐘，跟住第二日又過嚟我哋嗰度就幫我哋整埋個 APP 係啊，即係有時有啲咩問題啊，佢就我哋喺微信問佢，佢又會即時回覆我哋。即係好好咯，即係我哋遇到啲遇到啲好人咯，好有耐心，即係教阿陳太揸電雞，好似話買嗰陣時又教佢揸2個鐘，揸翻嚟送架車過嚟又揸2個鐘。係啊，我加埋4個鐘啊！唔係佢直頭係送埋架車過嚟咁樣咯，即係教咗我2個鐘，教咗我2個鐘之後，跟住佢先至走咯。跟住有唔明嘅嘢就仲可以問佢，佢就即時回覆我哋咁樣咯。係啊，都幾好喎。係。咁就平時出入嘅話，咁同本地人相處都 OK 啊，嗬。係啊，幾好㗎，係啊，都幾肯，即係好多人都會願意幫忙咁樣咯。願意幫忙，係啊。有冇啲深刻啲嘅事件？咦，唔錯喎，咁樣啊？咁又一下子又諗唔到喎，即係都係啲小事咁樣咯。小事咁樣，係就唔係話咩有咩突然間有大件事咁樣咯。係，係，因為我頭先聽你講到咧，就話係遇到啲唔識嘅，佢會喺小紅書幫你揾答案，即係話佢自己都唔知，然之後佢話俾你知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有一次去銀行嗰度搞啲嘢咁樣，跟住我哋問佢唔係屬於佢工作範圍嘅嘢，咁但係嗰個銀行職員都好好，咁即時咧就喺手機度揾個答案，跟住話俾我哋聽點樣做咁樣咯。所以真係好熱心咯，好熱心。係啊，即係有咗對問銀行職員啲嘢咧，即係佢係好有耐性嘅，好有耐性咁樣教你點做，解釋俾你聽咁樣咯。係好嘅，係啦。我哋今次呢條影片嘅訪問內容咧，係食下飯，即係同時咁樣發起身嘅，所以就係即係簡單講咗一下咧，我哋陳太咧就係喺中山居住之後嘅一個體驗啦，平時嘅一個生活嘅樂趣啦，咁樣吓。好啦，咁就我知道陳生有啲緊張 ，OK， 我哋講聲拜拜啦。多謝你啊，陳太，好，拜拜。